呢啲相全部都係上星期我喺東京用 Sony 最新嘅 RX10影出嚟㗎。最大嘅感受就係佢支24到600mm 嘅蔡司鏡頭，完全滿足我喺唔同場景嘅需求，仲要唔使換鏡頭添。所以今次我喺日本咧都係帶住佢同孭住一個車孭袋就可以出門啦。佢換上咗全新嘅手柄設計啊，所以你見到我單手咧就已經可以操控晒基本上所有嘅事情㗎啦。600mm 呢個焦距 zoom 得遠之餘咧，仲可以令我同主體保持一定嘅距離，減少喺街拍到會有嗰個尷尬同埋壓迫感。我個人亦都覺得，如果呢部相機咧拎去追星嘅話，應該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另外，今次喺東京為咗試呢部相機咧，我就去咗上野動物園。RX10升級咗嘅 AI 辨識同埋 real time tracking， 你哋自己睇下啲相。呢個升級如果套用落去影寵物嘅話咧，應該係非常之實用嘅，因為咧你完全唔需要擔心有冇對焦啦，你只係需要將你嘅心思放喺構圖上面就已經足夠啦。另外連拍咧都係今次我覺得好犀利同埋好實用嘅地方。我平時去影相嘅話咧都會影下列車咁嘅，今次咧仲好彩咁撞到花火掣，多得佢呢個最勁每秒30張冇黑屏嘅連拍，先至可以幫我捕捉到呢啲一瞬即逝嘅畫面。今次咧仲換上咗全新嘅大容量 Z 電池，續航力咧大幅度咁提升咗，好似我平時喺條街度影出一日相咧都係冇問題嘅。順帶一提，如果你中意今段片裏邊展示過嘅相嘅話咧，好多相我都係用佢哋嘅 Creative Look FL 去影嘅。今次嘅 RX10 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啦？我個人嚟講咧就覺得幾唔錯嘅，唔知你哋又有咩諗法咧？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啦。